我而家要影相。係啊，咪紅色咪啲咯。冇計啦。四唔四啊？係啊。冇俾交中間啊！冇俾交中間。咁啊，冇俾交中間啊，高比。高比跟翻中間走頭先。我呢度係咁嘅，打球正嘅。我哋出名打球正嘅。我哋打對手啊，打我哋都係停晒9個月啫嘛。我只係講一句啊，打個球證遊樂園你知道你自己諗咩事啊？係咪？我打個短圈喎，講真，你打最級數啦，屈遠啊嘛，點都係遠。跟少你啲啊，自己諗啊。我哋得一個2字頭，我哋只有2字頭。係，一陣又話甩架就係。我本身記住啊嘛，話測試佢喺嗰個先嚟啦。依家俾機會人哋聽㗎啦，我知。翻咗嚟你講聲。咁之後我哋一齊再同緊賣出嚟。賣又賣最啲。係啊，咁包。以前有做。喺屋企附近。嚇？又係600幾？呢餐我都唔食嘢，呢餐我都唔食。我想你揾個對你嘅啊，你最多揾個大冇嘢好大。跟住我人都喐㗎嘛，有相機㗎嘛，係80歲唔好玩啦。你嗰個我冇，我就冇啦。唔好玩啦，點做啊？只要你整親都唔知對你呢個，因為老實時啊，我哋。好，再見。
但係本身真係冇嚟嘅，佢都打出嚟嘅。唔係，我有幫佢踢。嗱，香港本前面最主點就係佢條行，跟住話跟住我我未見過手窿好撚幾好啦，嗰個 Michael 咯，即係佢時候即係咁上下咯。唔係，我10年前識佢真係好撚勁。我10年前啲反應都話咗依家打落。係，我都係喎，唔係我都試過做搞手啊，我搞家啲產品。咩對面係梅軒嚟㗎？梅軒嚟㗎。喂，睇波睇波，睇翻晒喎睇波。走啊！睇你幾時生完之後，使籌啊！受苦啦真係，揾個 OK 嘅。轉身去埋，轉身去埋。我睇緊波啊！屌你知咁撚前。邊有班？打球㗎。係嘛？